Hello Uncle，我係哈哈 ，Thank you。大家好，안녕하세요。我係지색진，반갑습니다。大家好，我係金鐘國。Thank you。咁啊，池石鎮佢就話咧，其實尋日可以同全部成員一齊做呢個 fan meeting咧，佢係好開心嘅。阿石鎮佢就話咧，其實咧佢除咗香港之外咧，都唔可以愛其他地方噶啦。咁啊，金鐘國佢就話咧，其實尋日咧見到有咁多粉絲嚟支持佢咧，佢都好開心嘅。哈哈，佢就話咧，其實咧都唔知仲有啲咩好講噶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佢個心裏邊咧都好感激大家，多謝大家支持佢嘅。咁同埋咧，佢都係好愛大家嘅喎。好啦，不如開始我哋有啲互動嘅環節啦，要玩下第一個 game 先好唔好咧？呢個咧就係咬手瓜。喂，雙手搏鬥喎呢啲。嗱，我哋冇話唔準出呢啲招數嘅，其實係可以㗎嚇。爭啲得，爭啲得。好厲害啦！而家盡力啊，爭少少少。好厲害啊！而家現場嘅實況啊，我哋望到。究竟點咧？眼鏡都要除埋。咦？其實呢個咬手瓜係金鐘國展示佢點樣可以將阿哈哈拎上台啊！真係，一望到個女仔咧係飆晒汗嘅，哈哈同阿池石真有搞事啊！開始，我哋望到啊 ！One, two, three！ 哇！哇！呢個拍拖哇，拍哇！哇！我哋見到咧就阿池石鎮啦，有金鐘國啦，有哈哈啦，喺度同 fans 咧大家擊掌咁樣，俾啲掌聲佢哋三位好唔好啊？亦都預祝佢哋日後演出成功啦！多謝晒今日出席嘅嘉賓朋友，特別多謝晒我哋池石鎮、金鐘國同埋哈哈 ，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